唔該晒，停喺度先喎。喺3樓。3樓啊？使唔使換鞋啊？你嘅水晶鞋咧？會有啊。哇塞！哎呀，直接入去啦。哇係！我見你媽發喺朋友圈，你拉小提琴好勁喎。冇。啊？中提琴。中提琴嚟㗎？係。我都唔識。呢隻啊？係。你可唔可以拉俾我聽下？我未有聽過。哦。好嗎？我都麻麻地啫啦。得啦，你好犀利㗎啦！我見你媽發朋友圈啊。好嘢，呢個係咪一步之遙啊？係。識唔識呢個？唔識啊，我都。家裡有琴的同學注意了啊！跟你們說一下，怎麼打開這個三角琴的蓋子。首先，不要這樣子直接抬起來，不行，要這樣子，把它翻過來。然後撐起來，這個短的就是撐這裡的，這樣子，這個頭撐這個短的，然後裡面這個針撐這個長的，不要搞反了啊！走音都走得幾犀利下。因為好耐都冇調嘅。係啊，你細佬學定係你學啊？呢個我媽彈。你阿媽彈㗎？我媽之前星海。哇，咁犀利！音樂世家真係。就聽佢啲音程就幾個音或者啲和弦嗰啲。差唔多。哦。因為我哋用音叉嗱，呢個定一個49嘅基準音，調到佢同頻，跟頻率同相同，跟住之後咧，咁咪一個下行8度，調呢個 A，跟住再上行4度，調個 D，跟住下行5度，調個 G，跟住再上行4度，調個 C，咁樣4度5度咁樣，因為佢4度同埋5度係一個好和諧噶嘛。如果你嗰啲4度唔啱5度唔啱，佢係會聽落去好唔和諧，好唔協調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差不多啦，收檔。望晒咯。哇！你呢個真係好危險嘅位置啊！嗱，你呢條細嘅，用呢條嘅。係頂呢度嘅。你呢條長嘅就攞嚟頂呢度。好。如果你呢度攞呢度頂呢個好易滑出嚟嘅。哦。好危險啊！所以，因為佢呢隻又冇換降器。哦。300。係啊。要你阿媽轉俾我得啦。嚇？現金我好耐冇收過現金咯喎。好 ，thank you 晒。走啦走啦。食啦，食啲嘢先啦。唔使啦，唔食啦。哇，咁靚嘅。坐陣先啦，唔使啦，我趕時間啊。哦，仲趕時間啊？係啊。誒，
攞個蛋糕去食好冇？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好啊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誒，隻羹我攞個袋裝你好冇？俾錢你。得啦，咁我走先啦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咦？哦。